唔好意思，想請問下你哋平日喺呢度有冇見過啲貓貓狗狗咁啊？有啊，不過唔知係咪因為呢排天氣太凍，所以佢哋匿埋咗。阿小朋友唔使驚，其實我唔係壞人嚟嘅，我係嚟揾動物嘅啫。咁仲唔驚？平時已經有人偷人哋啲貓仔狗仔㗎喎，你會唔會太明目張膽啊？唔係，你聽我解釋先啦。其實我係一個生物學博士嚟嘅，我係嚟自300年後嘅未來，我專門研究生物㗎。我嚟呢度嘅目的咧，就係為咗收集你哋呢個年代嘅生物，然之後帶翻去同未來嘅生物做比較同研究嘅。咁咪即係你會帶走佢哋咯？你再聽我解釋先。嗱，我就唔知你個年代係咪咁啦，但係喺呢度咧亂咁掂人哋咧係好冇禮貌㗎嚇。300年後嚟嘅博士。但係你足足掂咗我3次喎，小朋友，4次喎。不過唔緊要，我想同你解釋嘅係咧，我有一啲好先進嘅科技。我有一副眼鏡可以複製動物嘅資料，只要我複製咗佢哋，我就唔使真係帶走佢哋。誒，呢度咁啱有隻蝸牛，等我示範俾你哋睇。嗱，你見到啦，隻蝸牛完好無缺，咁可以帶我去揾動物啊嘛？帶你去都得嘅，但我一定會睇實你，唔俾你出蠱惑㗎。睇啊，借埋俾你睇。咦？嗰啲咩嚟㗎？軒仔，你喺度做緊啲咩啊？佢喐都唔喐，又冇反應，我想督下佢，睇下佢死咗未。誒，等我睇下，睇過。哦。喂 ，hello。喂，嗱，唔喐冇反應就唔代表死咗嘅。頭先我都唔喐，我都冇反應啦，唔代表我又死咗㗎。切，喂，咁唔算喎，你特登唔喐嘅。我就係要話俾你兩個聽，我哋唔可以單憑一樣嘢喐唔喐有冇反應去判斷佢係咪有生命嘅。喺生物學角度嚟講，有生命嘅物體我哋會叫佢做生物，冇生命嘅咧，我哋會叫做非生物。咁呢度啲菜咧，係咪都係生物嚟㗎？啊，我知道，呢啲菜都好似我哋咁樣識長大嘅，所以都係生物嚟㗎。啱晒，植物係生物，而生物係識得生長嘅。啊，不過咁。生物除咗識得生長之外咧，仲有其他特徵啊！喂，佢哋喺度鬼鬼祟祟咁做乜啊？唔通佢哋？咦，嗰度有隻好細隻嘅馬騮啊！應該係馬騮 BB 嚟㗎嗬。冇錯，馬騮媽媽生馬騮 BB 呢啲係繁殖下一代。你哋有冇見過媽咪或者係女老師大肚啊？有啊。咁啦，人類嘅女性咧懷胎10月生個 BB 出嚟，呢啲亦都係繁殖下一代㗎。咁博士啊，植物會唔會生 BB 㗎？問得好，植物都有繁殖能力嘅，不過就同我哋人類或者係動物唔同，就唔會生個 BB 出嚟咯。我知啊，植物會開花，跟住結出果實，果實入邊有種子，將啲種子攞去種，就可以生出棵新嘅植物啦。冇錯，係生物都有繁殖能力嘅，可以生出新嘅一代。誒，哇！呢啲係咩嚟㗎？怕醜草，只要我輕輕一掂佢咧，佢就會縮埋，即刻有反應㗎咯喎。嗱，睇住啦。哇！情況就好似我哋俾熱嘢辣親手咁，都會即刻縮手啦。呢一種咧反應能力咧，亦都係生物嘅一種特徵嚟嘅。我突然之間有啲緊要事要去處理一下，你哋幫我睇住我篋先嚇。哦，
啊，一件。你究竟去咗邊啊？咁耐㗎？去咗薯鼠咯。嗱，我哋將身體裏邊嘅廢物排出體外呢個過程咧，叫做排泄，都係生物嘅一個特徵嚟嘅。你哋知唔知啊？即係有啲嘢咧喺我哋個身體度走咗，咁應該有啲嘢翻去。咁下一步係咩咧？我唔估啊！仲諗住請你哋食嘢添，算啦，唉，算啦。我要食啊！喂，我請我食啊！哇！薯片啊！汽水啊！你哋知唔知咩叫做分類咧？我知，不過我又唔知點講喎。嗱，揾出事物相同嘅地方，將佢哋分門別類，就叫做分類㗎。我呢度有咁多食物啦，我哋試下將佢分類先。眼前嘅三文治、薯片、飲品、糖，我哋就已經將佢哋分類好啦。我而家就要問下你哋喎，你哋覺得地球上嘅生物係點樣分類嘅咧？分成植物同埋動物兩大類啊嘛。非常好，你哋學識咗分類實在太好啦，因為我需要你哋幫忙咧，去揾出唔同種類嘅動植物。首先我要揾脊椎動物，不過我要確保你哋知道咩叫脊椎。望住我做咩？好靚仔咩？好有型咩？前面啊！哇1955年，有一條小鯨魚唔小心游咗入維多利亞港，之後死咗。呢個就係佢嘅骨骼標本啦。喺背部有一串由頭部伸展到尾部嘅骨頭，呢一組骨頭就叫做脊椎。科學家就係根據動物有冇脊椎咧嚟分佢哋做脊椎動物同埋無脊椎動物嘅。而脊椎動物就分5類：爬行類、鳥類、魚類、兩棲類同埋哺乳類嘅。而家就麻煩2位帶我去揾呢5類動物出嚟啦。冇問題，包喺我哋身上。哇！係鱷魚啊！你哋睇下，佢身體表面又乾又硬嘅鱗片，好靚啊！鱷魚就係爬行類動物啦，佢哋身體表面係凸起晒嘅。呢度仲有另一種爬行類動物㗎。Hello， 早晨。我可唔可以抱下佢㗎？可以啦。軒仔，你有陣時都喺地下爬下爬下，原來你都係爬行類動物嚟㗎。你同蛇係同類嚟㗎，不如你試下抱下佢。唔使啦，我係人類嚟嘅，人類咧又點會同嗰啲鱷同埋蛇係同類咧？更何況佢哋係冷血動物，我不知幾有愛心啊，我先至唔冷血啊！蛇同埋鱷魚係冷血，你都知嘅嚇。誒，到我，可以嘛？可以。唔該晒。哇，咁你又知唔知喺科學上咧，冷血咧就唔係殘忍咁解咧？冷血就代表隻動物嘅體温係唔穩定嘅，即係環境凍啲嘅時候咧，佢就會凍啲；環境熱啲嘅時候，佢就會熱啲咯。所以喺冬天嘅時候咧，佢就會凍到乜都做唔到，要冬眠到春天先至會醒返嘅。哦，咦？咁點解蛇冇腳都可以爬到嘅？蛇咧就用呢度腹部嚟爬嘅。咦？話時話喎，蜥蜴咧都係爬行類動物嚟㗎噃。
靚啲啊嘛？邊個夠我靚？邊個夠我靚？呢個世界我最靚。哎呀！唔得啊，佢會驚㗎。哦，唔好意思啊。其實貓頭鷹咧同我好熟㗎，我鸚鵡同佢都係鳥類嚟㗎嘛。我哋都有羽毛啦，都係冇牙啦，都係用呢個又硬又尖嘅嘴嚟啄食嘅。唔好意思，頭先失禮晒，因為咧呢件衫太熱啦。係啊，因為其實鳥類咧都係屬於溫血嘅動物嚟㗎，所以佢哋嘅身體咧成日都要維持住好熱㗎。哦，原來係咁，真係要摸下先知咯。唉，都話唔得咯。老師成日叫我哋唔好亂摸啲雀仔啊，一陣間感染禽流感就麻煩㗎啦。知道啦。阿邦哥哥啊，我想問呢個好似有第二種嘅雀仔喎，係咪啊？係啊，咁我哋可唔可以去望下？梗係可以啦，行啦。拜拜拜。拜。水啊！唔係講你啊，咁你啊。哦，咁你魚嗱，魚喺水裏邊生活咧，係靠魚鰭嚟幫佢哋游水㗎喎。哇，佢哋身體咧仲佈滿魚鱗啊，我嚟保護身體啊嘛。嗱，佢哋成日就喺個水入邊，個頭又唔會捐上嚟嘅喎，咁佢哋唔怕窒息咩？魚同我哋唔同，佢哋係用鰓嚟呼吸㗎。揭開個蓋，紅卜卜嘅就係鰓啦。金魚、鯊魚、魔鬼魚、蘇眉魚、彈塗魚同埋海馬都係魚類嚟嘅。哎呀！喺水入邊生活嘅動物，除咗魚之外，仲有青蛙。而青蛙係兩棲類動物。呢度應該有啲青蛙㗎，我哋一齊揾下啦。青蛙唔使拎個眼鏡出嚟啦，佢喐都唔喐，假㗎。假嘅？邊個擺喺度啊？唔係你啊嘛？梗唔係我咯。估唔到真係見唔到青蛙。唉，不過算啦。青蛙通常都係夜晚先現身㗎嘛。唉，青蛙係兩棲類動物，冷血嘅。我哋平時喺溪澗見到嗰啲蝌蚪就係青蛙 BB 啦。好亂啊！鱷魚係冷血動物，係爬行類；青蛙係冷血動物，但係就係兩棲類嘅。點解啊？佢哋係唔同㗎。兩棲類動物咧，佢哋身體表面咧係濕滑啲，冇鱗片㗎。你睇下，我幾滑。唔好意思。嗱，但係咧，鱷魚就係爬行類動物啦。佢哋身體表面係凸起晒嘅，學你話齋乾啊。唉，好啦，俾你睇下我啲珍藏片段啦。哇，咁低科技嘅。係啊，呢位小妹妹，我叫做查理。咁2年前我喺呢度附近咧就發現咗呢兩隻狗仔嘅。咁呢隻黑白色嘅咧就叫牛奶妹，呢隻金黃色嘅咧就叫麻里。牛奶妹，牛奶妹，你都好中意小動物喎。妹，麻利過嚟啊！估唔到就咁就可以喺街邊度遇到貓貓狗狗。不過根據我嘅資料顯示咧，喺你哋呢個年代，啲貓狗咧多數都係寵物嚟嘅喎，應該係屋企㗎。係啊，我屋企都有養一隻狗㗎，大概咁大咁肥到啦。咁我就戥你隻狗好高興啦，有你咁有愛心嘅主人。就好似呢兩隻咁啊，佢哋都係俾人遺棄喺度嘅動物嚟㗎。咁好多主人咧都基於唔同嘅理由，都會放棄佢嘅動物。就好似呢附近最近咁樣，因為有土地發展計劃，咁啲人要搬，咁咪帶唔走啲動物，就將佢哋遺棄喺呢度㗎啦。如果可以將佢哋帶晒翻去就好啦。誒，佢哋身上面嗰啲點點係咩嚟㗎？點點？咩點點啊？突出嚟嗰啲咯。你係咪講呢啲啊？一粒粒呢啲啊？係啊。呢啲係乳腺嚟嘅喎。咩係乳腺啊？呢兩隻應該係狗類嚟嘅，係咪咧？冇錯啦。狗呢係哺乳類動物，雌性嘅哺乳類動物呢會有乳腺，乳腺會分泌乳汁，我哋會叫乳汁做奶。人嘅乳腺分泌嘅係人奶，咁你哋知唔知牛嘅乳腺分泌嘅係咩呢？牛奶咯。呢啲奶呢就係 BB 嘅糧食啦。你提起糧食，其實呢兩隻狗仔出咗嚟玩咗都好耐啦，佢哋應該都肚餓，我係時候要帶佢哋翻去食飯啦。好啦。咁我哋下次見面再傾啦。拜拜。拜拜。好啦，拜拜。BB，我哋走啦。熊貓啦、牛啦、狗啦都係哺乳類動物，就好似我哋人咁啦。青青，頭先我講嗰幾種哺乳類動物裏邊咧，你知唔知佢哋咧身體表面有咩共同特徵咧？
身體表面。嗯等我諗下先。好，你諗下先。你答。係咪佢哋身體表面都有毛咧？答得好，哺乳類動物嘅身體表面咧都有毛髮嘅。我哋一齊睇下我嘅珍藏片段啦。踎低，嗰邊。海豚同鯨魚雖然都係喺海裏邊生活，但係佢哋都係哺乳動物嚟噶。唔講你唔知啊，蝙蝠都係哺乳動物嚟噶，仲有熊貓添啊！博士，你頭先就話動物分為脊椎動物同埋無脊椎動物啦。咁脊椎動物我哋就見得多啦。咁有啲咩動物係冇脊椎㗎？無脊椎動物咧，真係多不勝數㗎。你哋睇。喺呢度可以揾到好多無脊椎動物㗎，例如螺、寄居蟹、海星、招潮蟹、海裏邊嘅水母、海膽、海參、珊瑚，仲有各種唔同嘅昆蟲、蝸牛。終於都揾齊我要揾嘅動物啦，而家就爭植物。哇！呢度啲樹木都幾茂盛嗬。當然啦。啲綠葉都幾綠喎。當然啦。哇！啲泥土好肥沃喎。當然啦。哇！啲花好靚啊！博士啊，你係咪連啲植物都識分㗎？想考我啊？等我睇下先。啊，呢隻叫做花竹，係一隻有花植物嚟嘅。博士，你咁好笑嘅？呢棵植物啲花咁大，梗係有花植物啦。乜有植物冇花咁啊？軒仔，你真係孤陋寡聞啊！喺呢個世界上面咧，有好多植物都係冇開花嘅，所以科學家咧就將植物分為有花植物同埋無花植物。嗱，你哋睇下啦。至於無花植物咧，我哋最常見嘅就係呢幾種。博士啊，其實咧你都揾晒你想揾嘅動植物㗎啦喎。係咯，俾我哋瞓一陣啦。你哋啱，唔阻你哋。博士啊，其實我想問咧，咦，博士咧？博士去咗邊啊？睇到有張卡喎。多謝你哋願意相信我。不過我個人一直都唔太識講再見。希望你哋會好好愛護大自然。咁你哋每一個人同埋你哋嘅後代，即係我，就可以繼續享受咁靚嘅自然環境。